嗱，而家咧我就身處於咧天池茶農呢度嘅個茶區，呢係一小片區咋。咁點解我會介紹呢一片先呢？咁啊，關鍵咧呢度咧就俾到大家兩個好重要嘅一個信息。第一個呢度咧呢個品種咧，首先佢係個麥蘭香嘅茶，大家可以仔細睇下，呢度生滿咗個海苔。咁啊，呢啲係單叢。單叢咧，究竟我哋係講緊係有個木字邊嘅叢啊，定係冇木字邊嘅叢咧？咁唔係講話佢係以年份或者係野生去講。咁咧以前咧，因為灌木咧，單叢佢都有開個灌木噶嘛，灌木。咁呢個佢喬木，佢係小喬木。咁啊，小喬木咧，佢為咗區分呢灌木同埋喬木嘅單叢咧，咁於是咧人哋就喺個叢字咧嗰度加多個木字，係小喬木嘅單叢，咁以此區別嘅啫。呢個係第一個信息。咁第二個信息咧，大家可以睇遠多少少嘅。咁啊，呢一片茶區係種植嘅，咁個年齡咧大概係20-30年啦，30-40年左右。咁你可以睇到嗰個差別有差別嘅每一啲茶樹。咁上邊呢一帶咧，咁個係種植咧係同一時間種植嘅，但係佢粗幼就不一嘅。咁啊，大家可以再退翻落嚟睇翻多少。我想俾大家睇到一個，而家成日好多人好興咧，就話古樹茶咁。係咪越大嘅茶樹就係古樹茶？其實呢樣嘢係不成立嘅。咁點樣去不成立呢？因為正常嚟講，一棵茶樹呢，佢嘅嗰個1cm 呢，即係1公分啦。佢1公分呢，就需要佢嘅生長年齡呢，就係4至5年。咁即係換言之，每年呢，大概係2到2.5mm 左右。咁所以通常最準確呢，就係將個茶樹咧鋸開嚟，咁啊睇佢個茶樹嘅年齡嗰個樹嗰個年輪啦，咁去判斷啦。咁呢個係冇可能咁做啊嘛。咁我哋去大概用嗰個直徑咧去推算。咁呢棵咧，呢棵大家可以睇到佢嘅海苔咧係非常之佈滿咗好多。點解會有咁多海苔咧？咁佢嘅嗰個溫差啦，因為大霧同埋溫差日夜咧嗰個溫差條件咧係非常之懸殊嘅。咁好似頭先我上嚟咧就落雨啦，咁而家又太陽非常之光猛。好啦，咁大家睇完呢棵嘅嗰個呢棵樹咧，咁啊大家又睇下呢棵喎，即係嗰棵已經好大棵啦嚇。咁呢棵咧，大家睇下，我影下呢棵咧。嗱，佢同樣係佈滿晒個海苔，但係呢棵只有幾高左右咧？大概係1米左右。嗰個樹咧，樹徑咧，亦都係好幼。即係無論你呢一棵去睇去判斷，如果由個樹徑去判斷佢嘅年齡嘅話，呢棵咧定籠咪係10年左右啦。但係你好難想像同呢棵嘅比較。點解咧？呢個亦都係產生咗一個問題，就係自然嘅嗰個土壤啦，自然嘅環境。呢個亦都係更加能夠體現呢個自然種植個生態啦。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單憑呢個樹徑嘅個大細去判斷一棵茶個係咪古樹茶。咁啊，另外咧再講多一個信息嘅就係。以前咧，我哋古人咧種茶嚟講，通常就好似而家我哋種啲水果啊、樹啊，咁都係喺一個嗰個小嘅即係自己嘅屋企嘅嗰個小院啦。咁啊，種1棵2棵咁樣嘅，咁唔會有太多嘅。但係真真正正開始大面積嘅嗰個種植咧，宣化，即係講選化嗰種種植咧，係喺中國
開放之後嘅大面積嘅種植嘅。咁所以換言之，而家好多嘅茶樹咧，其實都係50-60年左右嘅啫。所以唔好咁去盲目相信古樹茶。我哋關鍵嘅係要生態好，自然種植。就好似我頭先嗰個，佢係取自然除草。頭先我都拍咗條片俾大家睇啦。咁佢係取人工除草嘅。人工除草呢，大家都知道啦。呢啲茶嘅嗰個區呢，又比較崎嶇，所以每日呢要產嘅面積呢並唔係好多。但係為咗一杯好嘅茶，天賜茶農呢都堅持呢用人工除草。所以大家要珍惜一杯好嘅茶。同樣呢一片呢，都同頭先呢影到嘅前一條嘅視頻呢係一樣嘅，同期種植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真係呢個點解呢一棵又會咁細呢？仲係即係好多枯枝啦，因為都你見呢好多冇葉嘅，但係佢嘅海苔個青苔呢，都係生滿晒。因為點解呢邊呢？佢係近住個風口啊，大家會睇到。因為呢邊嘅風會比較大啦，所以佢吹過嚟呢，夾雜個海個風呢，咁變咗呢嗰個受影響呢個落葉程度呢會乾化，催化得會乾啲，會蒸發個水分啦。咁所以佢嘅生長呢，亦都係完全呢影響晒、反映晒。嗱，咁呢棵同呢棵相差好大，係咪？隔離咁仲有咧，通常咧種植咧標準嘅，而家國家規定嘅標準種植呢個茶與茶之間嘅距離咧係1.8米嘅。咁大家亦都係呢個，因為要確保佢有足夠嘅嗰個土壤嘅營養成分啦。呢個亦都係有機茶園管理嘅一個學識嚟嘅。嗱，我哋繼續咧普及呢個單叢嘅知識。咁呢個單叢咧，咁我哋成日都講話單叢係好多香型。咁其實單叢咧，佢由到目前為止發現嘅同埋研究所得嘅就有嗰個品種咧，就有成200幾個品種。咁200幾個品種入邊咧，就有16個香型。咁16個香型包括我哋大眾所認識嘅個杏仁香啦、黃枝香啦、夜香、夜湯香啦，同埋唔係夜蘭香啦。仲有嗰個肉桂啦，仲有芝蘭啦、鴨屎香啦，同埋麥蘭香啦等等。呢個一系列嘅咧，總共咧就有16種香型。咁16種香型咧，佢每一種嗰個命名咧，並唔係完全去遵從佢嘅嗰個香氣嚟去。有啲係以地方啦，同埋有啲係以佢嘅品種啦，或者佢嘅外形啦，去命名呢個香型嘅。咁但係有啲咧，佢確實係以佢嘅花香嚟去命名。例如我身上呢邊嘅前邊呢邊嘅嗰個杏仁，呢個係杏仁香。咁杏仁香咧，大家可以睇到同頭先嘅嗰個芝蘭香嘅嗰個樹葉咧，又係唔同嘅。呢個會細啲嘅。咁有關嗰個杏仁香咧，我就想請呢度嘅個主人嘅一個老闆咧，就去君姐咧去介紹呢個香型。咁有請君姐。杏仁香呢，你看一下哈，就除了我們在沖泡的時候杏仁香的味道以外呢，還有一個呢，就是我們可以看到這個葉片哈，它是很細的葉片，然後呢，這些葉片的這些鋸齒呢，都是很均勻的、很密的，所以呢，它又有一個名字呢，就叫做是巨朵仔。巨刀仔，我哋廣東話叫做巨刀仔。咁點解叫做巨刀仔呢？咁呢個係如果你講話巨刀仔，又講話杏仁香，咁好似係兩種香型，其實就唔係嘅。
咁呢個鋸刀仔咧，咁啊就請阿君姐再同我哋介紹點解叫做鋸刀仔。鋸刀仔呢，佢哋你你可以睇下講普通話。哦。我现在摘一片叶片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哈，你看这片叶片，它是不是很细长？然后呢，它的周边叶片的周边呢，它的锯齿是很均匀的，所以呢，它的另一个命名呢就是杏仁哦。一个命名呢是杏仁香，是以香型的命名；一个命名是以这个锯齿的形状命名呢，叫锯朵仔。嗱，大家咧仲要留意頭先阿君姐咧講咗呢度嘅嗰個葉形嘅命名之外咧，我想大家去留意翻嘅呢個咧杏仁香咧，佢同個八仙啦或者係芝蘭香啊嗰啲咧個茶樹型咧比較咧，佢係呢個咧係非常之我哋叫做佢係雜草眾生啊，佢係非常之茂發型嘅。佢係生長得密密麻麻嘅，你見佢係打橫橫向去生嘅，佢唔似得個八仙，八仙咧就向高生長，但係佢呢個杏仁香咧，佢就係向打橫嘅，好密生嘅，所以呢個佢亦都佢嘅香氣啦，同埋各方面咧都造就咗佢嘅個變色啦。嗱，咁喺我哋嘅單叢16種香型當中，其中有一種咧就係黃枝香。咁黃枝香咧就其實就係呢種嘅梔子花呢嗰個香味。所以咧，大家去飲呢個茶嗰陣時咧，不妨咧去對比翻你喺大自然所聞到嘅呢個枝香係嗰個花咧，個花香係咩味道，從而咧去辨識嗰個茶佢嘅嗰個有冇添加咗個香精啊，或者係等等。呢個亦都係我哋嘅辨識啦。當然呢啲要去多啲同自然界嘅接觸啦，咁先有翻呢方面嘅個知識嘅同埋個帶子。慢慢地走下去，然後就一邊嗱，咁頭先咧，我哋就睇咗嗰個杏仁香型嘅，咁佢係茂發型啦，打橫生啦。咁呢個就係八仙，咁八仙咧佢就向高嘅，向天生長。你睇下而家好似呢棵咁啦，佢起碼我而家睇咧，起碼都有成4-5米高啦。咁應該都唔止啦。咁你見佢咧下邊咧，佢係冇嗰啲橫枝嘅，佢係一路咧係向上生嘅。咁呢個八仙咧，通常佢嘅香型咧就係嗰個芝蘭香型，咁佢係屬於高香型嘅，嗰個花香咧比較香郁嘅。咁呢個佢八仙咧，人哋講咧就係死於麥蘭香，終於八仙。呢個説話係咩意思咧？就最開始愛上嘅都係個麥蘭香。即係嗰個麥蘭香型，但係最終佢都係情歸八仙。呢個就八仙咧，佢最終咧佢都係中意個八仙啦。咁可想而知，八仙咧佢係比較有一種係日子沉澱啊。我哋講日子沉澱嗰種嘅香氣啦。佢係最嬲尾咧，佢嘅香氣係比較平穩，亦都係比較有木質嘅嗰種香型嘅，咁所以人哋就會有一種中醫佢最嬲尾飲到最後咧，都係覺得佢最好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啦。咁係咪講話麥蘭香就唔好咧？就係即係我哋可唔可以講話八仙就一定係高階，即係高級過嗰個麥蘭香或者點？唔係咁樣講法嘅，因為每一種茶咧，佢一定有佢嘅市場啦。每一種茶佢一定有佢嘅優點同埋嗰個香氣嘅。愛好者其實每一種香型，譬如話你而家講緊單叢，佢有16種嘅香型啦。咁16種香型，每一種香型咧都有佢嘅忠實嘅擁躉，有佢嘅愛好者。
咁唔係話你呢句説話只係話死醫麥蘭香，而中醫八仙咧只係一個市面上一個廣泛嘅一個講法。咁麥蘭香咧都有佢嘅好賣得好貴，做得好好嘅嗰個茶㗎。咁所以各種茶，哪怕我哋倒翻轉頭講去睇黃之香啊，或者係宋種。咁宋種大家都講話一飲單叢咧，就係以宋種最好。咁係咪咧？咁你都要結合嗰個生態嘅環境。咁如果你係用台地茶嘅宋種嚟去做，咁係咪就一定好過八仙或者麥蘭香或者係其他嘅杏仁香其他嘅品種呢？所以我哋具體去講一個茶好與唔好，都係要講翻呢嗰個睇下佢係個生態環境啦，嗰個工藝啦，去決定嗰個茶好唔好。所以我哋亦都講話評茶八因子，評茶八因子咧，除咗我哋喺去學術嗰個審品評嘅一個茶葉乾嚟去審評之外咧，我哋亦都涉及咗咧，我哋要睇埋咧嗰個生態嘅環境啦，同埋個製造工藝。咁呢啲嘢咧都係要喺茶山度，我哋先會睇到呢個辨識啦。所以真真正正，如果你最嬲尾你係想學翻茶，想了解多啲嘅，我都係建議大家上嚟個茶山啦。